Yo，咁今日咧就會係做緊 peak week 㗎啦。咁係我去打北京奧運賽嘅，今日係5 days out，係啦。咁其實已經半緊水，壓緊碳，盡量壓緊去一個古典嘅頂磅嗰度啦。咁距離都仲有大概 K 幾咁嘅，K 幾2 K 啦。所以見我咧，依家我都會比較攰少少，眼神比較飄忽啲。因為灌緊水。今日咧就最主要就操背啦，咁啊會掕少少意頭啦。其實本身都冇乜精神咧，諗住拍呢段片都唔想唔拍㗎啦，我都想偷懶。但係咧又諗下，都記錄低俾觀眾睇下。咁撈下飯咯，可以係啦，就係咁。好，開始。我想講咧。聽晚我就會飛嘅，但係我咧乜篋我都未執，攰到咧係即係有種拖延症開始發作，乜都之後先搞，乜都之後先搞，而家搞到最後咧就所有嘢堆晒埋一齊嚟去搞，但係我個人係咁樣噶，唔知點解啊！好彩就係咧，我女朋友咧佢係一個好 organized 同埋好 well prepared 嘅。咁所以咧，變相佢幫我一早就已經喺佢個篋嗰度咧預備咗我要預備嘅嗰啲。如果唔係咧，如果冇佢幫手嘅話咧，我就應該會閪撚笠唔到。咁咧而家 PV 啦，咁其實咧嗰個訓練強度啦係會需要 drop 少少嘅，去盡量俾個身體咧去 recover 到嘅一個狀態底下。係啦，唔會有一個好大一個訓練嘅強度喺度，係啦，因為慢慢要開始咧將佢 slow down 咯，所以大概咧我哋陣間咧去到working set 咧保留翻大概2下左右啦。最近咧咁有一個本地賽啦，唔開名啊。咁我見到嗰啲賽果咧都好多人去紛紛咁討論啦，咁話唔 fair 啊各樣嘢啦，咁樣我雖然我冇去現場咁樣去睇啦，咁我亦都唔會去評論啦，究竟有幾咁唔 fair 係啦，咁但係我先獨立嚟去睇每一場嘅比賽咧，健美嘅 standard 咧就有好多嘅評分標準，乾身程度啦、打滿程度啦、形態啦、你嘅 posing 啦。各方面啦，咁樣去每一樣嘢都係標準嚟嘅。但係呢一場比賽咧，聽好多聲音就係講緊話好難以理解啊，好偏頗於一樣嘢就係裁判淨係要乾度。如果一場好嘅比賽，咁首先第一樣嘢咧，說服到大家嘅話，一定係透明度。贏咗嘅嗰個，我嘅裁判如果能夠解釋翻佢點解會贏，又或者隔離嗰個點解會輸。兩個 compare 翻嘅時候，就唔好話淨係當刻咧解決咗 ，OK 冇咗，即係贏咗就贏咗啦，輸咗就都輸咗啦。咁樣希望呢一樣嘢咧係有一個追溯喺度。OK， 咁呢一樣嘢就係可以話翻俾日後嘅參賽者知道啊，我嘅 standard head judge， 我 head judge 呢個對於呢一個項目 standard 係點樣咯？咁啊大家清晰好多，易做好多。IFBB Pro Thailand 就住每一場嘅 Pro Show 咧，佢都會有一個 review， 睇翻佢點解話俾大家知，解釋翻點解呢一個運動員會係我去俾第一佢，另一個運動員點解會輸，係啦，咁 keep 得晒相啊片啊咁樣嘅，咁啊解釋翻出嚟，大家咪好公道咯。同埋我覺得搞一場比賽好唔容易，即係既然你搞得比賽嘅時候，咁不妨做多一步。俾人哋知道，即係去提升，即係你好努力咁樣去提升你場比賽嘅嗰個質素，咁就唔爭咗一步啦，係咪？
玩咗咁多場，會唔會唔適應 pit week？我到而家呢一刻我都唔係好適應，但係我知道 pit week 出現嘅情況會係咩，即係不論係我身體上面啦，或者係我心理上面啦，即係我預先已經有定咗個心理準備。但係其實每一次都個 pit week 都會有個感覺，其實好自身感覺好唔同，因為你要睇住個磅嗰一刻嘅嗰個狀態係點樣，各樣嘅啲瓜啦嘢咧。我每一個比賽嘅 pit week 嘅心情或者感受都係唔一樣。嗱，好老實嘅，即係如果第一次比賽啦，千祈唔好諗 pit week 會為你帶來乜嘢嘅魔法，佢唔會令到你突然之間個層次可以提升一班波。No magic。如果你想你個名次可以更加高，或者你嘅狀態更上一層樓，你應該係要集中係喺你嗰個修身嘅嗰個期間，就唔係擺喺個 pit week 度，因為 pit week 所有嘢都已經開始 deload 緊嘅啦。咁理應上唔會係最後一個星期即係準備埋比賽先至嚟去衝狀態噶嘛。你一嚟時間唔夠啦，二嚟你個身體都唔容許咯，同埋。pit week 其實唔一定要 pit week 嘅，即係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咧比賽前就一定要 pit week。如果你係 stay ready， 一早已經 stay ready， 然之後你亦都冇一個即係自己判斷嘅經驗可以幫你做到 pit week 嘅話咧，我寧願你唔好盲摸摸去中嚟中去，唔識做嘅唔好做。咁本身你已經夠乾身嘅，夠飽滿嘅，咁點解要畫蛇添足？我寧願你穩陣路線好過。早嗰排阿永豪啊，睇完我個別説之後，佢覺得我可以試一試下咯，玩埋 man 別説。咁啊經過網場睇過，佢覺得可以試下啊嘛，我都 expect 唔到，竟然會玩埋，即係都已經玩 man 別説都已經冇玩5-6年啦，但居然估唔到喺一場攞卡賽度攞翻出嚟，即係如果好彩。喺 man 別説攞到張卡嘅話，我之後就算職業生涯我都會打翻古典嘅，因為始終 man 別説鋪同埋古典鋪咧，佢哋都有 weight cap， 咁但係古典鋪咧個 weight cap 係高啲嘅，咁我始終咧個腳個圍度比較大啲咧，咁玩 man 別説嘅話，其實隻腳都霸咗我好多位嘅，即係 amateur 業餘嘅話咧，因為冇磅數限制啊嘛，咁基本上我只要着得到夾硬着到條沙灘褲嘅話咧，咁我都可以即係 man 別説個上身 V tape 係可以感覺同人哋可以冚到嘅，咁都可以一試啊。但係如果鋪咗嘅話就諗都唔使諗。講經，好撚住講經，好撚吟沉，好撚吟沉。佢係尖黐就黐撚線。你總之咧，佢同你講健美咧，可以講足全日嘅。講女人咧，講唔撚到全日。講做 gym 可以講撚到，佢黐下線嘅，好撚變態。做呢個紮手 pull down 呢個 handle 咧，就可以就住每個人嗰個膊頭闊度，咁就唔會咁樣紮，即係變咗扭咗入去咁樣咯。容易啲發力將個手踭插落去個盤骨方向。
咁全日200碳咯，即係淨係計飯嘅。即係如果200碳個概念咪fuck it。250 gram 嘅生米咯，全日係即係如果你淨係計飯啊，唔計其他嘢嘅。我想講啊，我自從入咗 PV 之後咧，我覺得自己瘦撚到仆街。我個自信心係零，賽前焦慮症係爆發。咁然之後咧，阿永豪已經專登親自睇我狀態咧，佢好撚滿意嘅。但係我就係覺得自己垃圾。係啊，可能我真係我同你講係睇，唔知係咪睇得太多咧私幫嘅 YouTube 啦。然之後仲有我以前教練嘅 Visual 啊，嗰陣時佢哋嗰啲狀態咧咁撚誇張。咁我變相咧，我成日我教學生或者我自己個價值觀都係，永遠望嘢咧都望最遠，要比較咧就同世界嘅人比較嘅。咁我變相我咁樣去比落去咧，有陣時即係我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永遠都唔夠。但係我覺得呢一個有好有唔好咯，即係唔好嘅位就係要有人要定住你個軍心咯，但係好嘅就係你會好渴求每一次嘅比賽都會有一個狀態嘅極致進步啊嘛，因為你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啊。但係今次嘅賽前焦慮係咁耐以嚟好似比較大感受嘅一次，我覺得係純粹係因為 pit week 啊各樣嘢，好多人好 deep 咧，令到我會開始亂諗嘢。但係其實我本身面對呢一場比賽咧，我係冇乜壓力嘅，即係我最想係我可唔可以完全地去打低上一次嘅自己，對手只有自己咯。我做 lap row， 我Plan B 就係報埋隔多一個禮拜，即係7月19號嘅台灣，因為截止㗎啦嘛，再唔報，咁點解都要報咗先啊？咁如果假設北京攞咗張卡嘅話，咁咪唔去咯。又或者淨係過去，即係可能去台灣打步操咯。但係好似聽落係咪都要去咁？即係不論贏與輸都。然之後我直接再報埋7月26號，仲有一場喺成都。一試過報唔搞啦，咁辦？IFBB 咧，佢哋嗰啲裁判大方向咧都會比較一致，但係中間即係有冇主觀睇法，咁啊每個嘅 head judge 都會有唔同。今次我打北京嘅呢場比賽咧，今次個 head judge 係 stretch， 我都係第一次俾佢 judge 嘅啫。過往歷史佢揀嘅 tempo 嘅運動員咧，都係偏向一啲大骨架少少嘅。即係個 Diesel 係一個特別例子嚟，冇乜邊幾個係可以做到好似佢咁樣。嘅私泵好大骨架，但係嗰個 Diesel 佢勝在就係本身就要有，佢個比例係我咁耐以嚟我應該古典係咁多個即使私泵嚟去做條去比較咧，我認為都係 Diesel 嘅比例係本身個先天比例係我最 buy 嘅嗰個，所有嘢都好流暢。posing 好靚，咁但係咁啱就係個時代出現咗私泵呢一個人。啱啱阿永豪 message 我，佢話有史以嚟應該係個肝度最撚黐線嘅一次。佢從來都唔講廢話，佢講呢啲説話咧都唔會想氹你，即係佢都係以事論事嘅人。咁但係啱啱我就係講到我去到 pit week 嘅時候，個人好 depressed 咧，咁就會永遠我睇我自己都係好垃圾咁樣，一篤屎。我同我女朋友，我琴日都有同我女朋友講話，我望落去好似一個垃圾咁樣。
咁當然啦，全世界都唔認為係啦，但係我就係覺得自己好差。咁冇㗎。咁首先佢係咪真係咧？咁喺佢講呢句嘢之前咧，如果佢係真係一篤屎咁樣，我就會一早已經同咗佢講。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否則係佢自己覺得一篤屎嘅。咁你都要穩定佢個心㗎啦。即係同佢講唔係啊咁樣。咁但係呢一個係即係大家去到 PV 啊最後階段嘅時候咧，都會出現嘅情況嚟嘅。你唔可以怪佢，係正常。因為未必個個 PV 過嘛。就算你 PV 過，都唔代表你每一次嘅感覺、自身感覺係一樣。每一次嘅感覺都會有啲唔同。咁只不過我玩咗咁多年比賽嘅時候，有啲乜嘢我自己遇到會出現嘅。因為我從來我都係，即係我唔會氹學生話你明明好差，但我會話你好好。冇意思啊！你氹，你上到台大家都一目了然。冇啦，搞掂啦。佢二收，有我哋下一段片咧，就應該係北京啦。賀歲片啊，賀歲片嚟嘅。賀歲片或者紀錄片，一齊見證住。